呢個呢就係大粒嘅綠碧璽，但係呢，如果冇燈呢，佢就會偏黑。其實佢就係，even 係呢一咁黑呢，佢都係綠嘅。如果佢透嗰個色出嚟，佢嗰個綠好靚嘅，應該係。好啦，咁呢個有貓眼啦。如果咁樣打呢，就會清楚啲個顏色。兩隻都有貓眼啦。所以基本上呢，佢都係綠嘅。呢個藍藍地，呢個啡啡地嘅，咁樣咯。即係如果你想買綠色一大粒嘅綠碧璽，但係又唔想買玻璃種，咁就可以買呢種比較實色咯。咁顏色就靠你再帶得出色一啲咯。即係經常盤啊，經常戴啊，有正常嘅淨化啊、清洗，咁佢要戴得靚就唔難嘅。因為佢其實好多粒都已經見綠㗎啦，只不過佢係會有燈就更明顯咯。即係呢啲沉實色有個好處就係你唔使驚佢有任何嘅加工或者優化。咁睇下你中意咩碧璽咯。如果你要玻璃種嘅，咁價錢就即係要訂都有，不過就價錢會貴幾倍咯。咁睇你自己選擇啦。好，拜拜。